咁下一樣就係想講下，即係乜嘢類型嘅物業啦嚇。咁頭先我啱啱都講過下啦嚇，即係啱啱開頭就係話，如果你係諗住你係一個 investment property 一啲細嘅 studio 啊 one bed 嗰啲 condo 咧，我諗你即係除非你係有心理準備係割價割得好金。然之後嚟放，如果唔係你其實真係嘥時間，你不如 hold 住佢睇，或者租佢出去算數。即係如果做得到就嚇。如果你話真係你財政係唔掂，你真係頂唔順，你一定係譬如要係斬攬嚟賣啦嚇，咁你就有心理準備，你個價係一定俾人割噶啦。即係你如果真係想賣得出，因為講真你即係就算而家嚟講，可能你即係 listing 可能見到有啲 unit 係賣到好似都好似以前個價咁，嗰啲咪係咯，咪企咗喺度咧，即係擺成幾百日 days on market。你真正要賣得甩嘅，其實你點都要係割價，同埋你呢一類型嘅，即係如果係啲 studio condo 啦，新啲嘅 downtown，尤其是嗰啲咧嚇，因為你好多 supply，你真係想賣得出，你係睇翻最近賣得出嘅價，你仲要減少少，一個 trend 根本係跌緊落去嚇，即係唔係話。因為企硬嗰個價，或者我唔可以乜嘢啊咁樣，因為如果你企硬咁，你就有心理準備，有排你都賣唔出嚇，即係呢一類型嘅 condominium 咧，係真係好難甩得手咯嚇。咁如果你話係樓花咧，哇嗰個真係一個大嘅 problem 啦，即係如果你話係啱啱就快 closing，然之後你係 assignment sale，然之後你又攞唔到 financing 啦 actually 其實而家都幾難，即係除非你嗰個 developer 係有啲 connection with 啲可能啲 lender， 如果唔係你要靠自己咧，因為如果你話真係4-5年前買嗰個價，然之後而家做 closing 咧，你其實你唔要個 deposit。仲要蝕多唔知幾多錢，咁所以其實而家都有啲買家咧，即係買咗嗰啲樓花都係考慮緊，係會唔要個訂金嚇，就即係就咁走咗去離場。不過其實咁樣都未必話係甩到身，因為其實個發展商係有權可以即係 go after 你，可能再告你，就算你唔要訂咧。撻訂咧，你可能都會仲要賠翻個 difference 啊，嗰啲咁嘅嘢嚇。不過呢樣嘢就係你最好，即係如果你喺呢個 situation 咧，揾翻幫你買樓花個經紀嚇，最好即係同佢 discuss 係最好係點樣嚟 handle 呢個 situation，係咪真係或者係即係撻訂啊，因為點樣你第一個你就 contact 翻幫你買樓花嗰個經紀，睇下有啲乜嘢嘅建議。如果唔係嘅，或者你係直接同地產即係發展商買咧，我諗你就最好係揾個律師傾咯。然之後 go over 你嗰個 purchase agreement 咯，然之後佢會即係詳細啲講下，睇下點樣啦。因為如果你話直接揾個發展商同佢講，喂，我唔掂啊，我可唔可以攞翻，甚至話想問佢攞翻訂，我諗你真係唔使諗啦嚇，同埋佢一定話你唔可以乜嘢啊，你係要 obligated legally 要乜，咁所以係啊，即係如果你話真係喺你自己係一個即係買咗樓花，然之後而家係要 closing 咧，然之後係嗰個物業係跌得好犀利，你係要放咧，我諗你都係一個即係好大嘅 problem 咯，而家嚇，咁你最好係揾翻 agent 或者揾律師再傾一傾咁樣啦嚇。咁繼續講埋 condo 啦，咁其實 condominium 唔係話全部，即係我頭先講話，即係最大鑊嗰啲係 studio one bed 嗰啲啦。如果你話大型少少嘅，即係譬如2個 bedroom 啊，嚇，即係啲可能或者啱啱 under 80萬、100萬嘅，然之後未必係即係其實單攤都 OK， 不過可能或者 suburb 或者啲好校區咧仲好啲添。其實嗰個 market 咧暫時嚟講都 OK 嘅嚇，因為其實有買家同埋有啲係。本來想買 townhouse 嘅，即係譬如佢哋個 budget 可能至多係100萬咁樣啦，咁可能或者揾唔到嘅心水，咁可能佢哋都會 consider 喺啲好啲嘅區嘅 condominium，即係2個 bedroom 啊，甚至話 2+1 或者甚至係3 bedroom，咁然之後係一個好嘅區，係尤其是如果係啲 young family 啦，想揾個好校網啦，咁佢如果個 condo 咧係喺個校網裏邊咧，咁可能其實都幾attractive。嘅嚇，咁所以都會有買家嘅，即係啲 transaction 都 OK 嘅嚇，咁啊梗係冇以前咁好啦嚇，不過即係相比於即係啲 one bed studio 咁啊好好多啦嚇。不過有一樣嘢真係要留意嘅就係，尤其是如果你話為咗校網咧，真係 check 清楚，尤其是係啲即係呢譬如個 condo 係起咗幾年嘅啫。
即係喺個 boundary 喺個 map 度，不過你睇清楚係最 update 個 map，因為有時佢 update 咗個 map 咧，佢可能係以前係 included， 不過佢冇 anticipate 嗰個 condo 起咗喺嗰度，咁所以佢可能話畫咗個圈就話係呢一忽除咗呢個 condo，咁所以你就算係喺個校網嗰個區個 boundary map 裏邊咧，可能你0044喺嗰堆嘅 condo 咧就係話唔係即係唔俾你喺嗰度讀，可能佢會調咗你去第二個區，所以如果你話係為咗嗰間學校咧，你真係要 check 清楚，你尤其是如果你話買 condominium 咧，係啲新嗰啲咧 check 清楚佢係咪真係個校區，即係就算你個 condominium 淨望住啊，你就行去對面街就係間學校咧，可能咧都係即係俾人哋 circle out 咗嚇，咁所以呢樣嘢真係要小心嚇，尤其是你特登買佢就係為咗間學校咧，咁你就即係幾理氣啦，即係如果係咁嚇。不過講翻賣個 perspective 啦嚇，即係如果你話即係就算你話容都 OK 易啲賣嘅，就算 two bedroom， 我諗你而家呢個樓市咧，你都係要做翻即係啲即係譬如你個 staging 啦，盡量做好啲啊，因為呢樣嘢即係而家你始終個 supply 係多，你買家係冇咁多咧，咁你梗係要盡量幫你個 unit 係 stand out，咁所以 staging 我覺得要做足啦，即係就算你係啲 condominium， 你係即係大型啲嘅，同埋都係有心理準備。你如果係真係要甩嘅，你唔好真係 hold 個價 hold 得咁硬嚇。你可能或者真係睇下你最近嘅成交價可能低少少，你都放咗去。因為講真，而家嗰個趨勢嗰個 economy 又真係越嚟越可能會差啦。因為你嗰個關稅，我覺得個影響可能會好大。咁所以如果你去到之後，可能或者係即係。好多人開始冇工啦，然之後個 economy 直情係越嚟越差，你真係嗰個樓市係一定係會即係再插水落去。咁所以如果你話有心係而家買咧，你就唔好話諗住真係諗住賺多少少又好，蝕少啲又好，你總之係總之你個 market price 係低少少咧，即係我諗你如果係放得到就放嚇，即係而家呢個 situation。